我哋都好似唔知第一次講嘅就係寶馬賣呢個車，我唔覺得佢有錢賺。都有人講過 i3 i8 嗰個投資咧，大概係30至50億歐羅嘅當年。但係咁，紮胎有紮胎嘅好處喎。頭先我哋喺停車場玩握手遊戲喎，爭啲握到手啦同你。佢話佢中意呢架車嘅就係佢 engineering 尾轆、碳纖、輕車身，揸落去有感覺。即係尤其是呢堂太咧，我可以咁講，近呢1-2年咧試過無數咁多電動車咧，係啊，都冇呢種感覺。係啊，真係正。老實我哋上次試完嘅 i8 咪話試 i3嘅，係啦，好似都好多人聯絡我哋咯。我哋延續我哋呢個 Rev Channel 點石成金系列啊，嗰啲名不經傳或者係咧叫好不叫座嗰啲車咧，即係俾我哋 up 過之後咧，二手價即刻升咗2個價位，知唔知？唔好咁啦，我哋唔係呢個目的嚟㗎，冇呢個諗法㗎。不過真係有意思啊嘛，講 i8 又好，甚至而家我哋試緊呢部 i3。2013年推出呢一部 i3 嘅時候，市場上真係冇乜電車，即係你數得出嘅嗱，大陸係得幾款添，可能比較出名嘅係比亞迪嘅 E6， 我諗你一定知啦 E6。咁歐洲 Zoe 咯 Renault 嘅 Tesla 啱啱出咗冇幾耐 Model S， 真係冇乜啊！即係我成日都話電動車好多代㗎嘛，係啊係啊，始先有啦。係啊，即係呢一代嘅電動車係講緊係10幾20年前開始啦，啟蒙年代。當然你頭先講都有若干架，但係呢一架咧係充滿咗對未來嘅探索，有啲前瞻性嘅，有啲承先啟後嘅一個位置嘅。話咁似啲去火星探險嗰啲首航號咁嘅，其實又真係嘅，因為佢唔係好似 Renault Zoe 嗰種咁嘅做法，佢唔係用翻一個汽車嘅底盤，完全由頭諗過，係有啲實驗性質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呢個實驗性質都相當投資好大。係，但係佢唔係漫無目的咁樣去實驗嘅，因為你如果將一架普通嘅車掹咗個機器，掹咗個波箱，塞嚿電池落去，你估有幾重？係嘛？即係哪怕當年啲電都係講緊係30幾10度啫，但係都係會好重噶嘛。係啊。呢架車就係我要做一個電動車，個電動車個重量咧，我要壓制到同你而家一樣 size。一樣實用性嘅油車咧，我係唔可以重過佢好多嘅。基於呢個咁大前提咧，就諗咗好多古靈精怪嘅新嘢。呢啲咁樣嘅新嘅諗法咧，有啲而家仲用緊。係。當然有啲係發覺唔實用啊，或者成本高啊，淘汰咗啦。係。但係佢呢一個咁樣嘅探索咧，為後來再做電動車咧，提供咗好多好有用嘅數據。另外一方面咧，歐洲人啊嘛，佢哋嗰個 mindset 就係，喂，用細車冇問題嘅喎。我好記得嘅。寶馬嗰陣時有一部 concept car 都係類似 i3 咁嘅樣，好多年前嘅啦，比 i3 早好多年嘅，3座位啊，都係呢啲咁嘅好似麵包仔嘅車仔嘅。嗰陣時我睇過佢一個 report 就話點解會係3座位咧？就係因為歐洲人出行咧，平均坐落喺車裏邊咧就係得司機一個，再加0點幾人，即係佢大部分嘅車都係一個人嘅啫。咁所以佢哋對呢啲細車其實係覺得好合理。呢個同 Tesla 嗰個諗法完全唔一樣，就係可能個 landscape 令到佢諗嘢唔一樣。哇！我專州過省喎，大佬，我點可能做得細啊？我坐慣大車嘅喎，個籠幾細都好，架車要好大嘅喎。所以佢諗呢架車嘅時候，我覺得佢唔係真係諗全世界話度度都 fit 得到嗰種諗法嚟。佢相信將來嘅大都會，其實你有好多公共交通，呢架反而係城市代步嘅。另外一個就係你頭先所講啦，連個造車方法都唔一樣，就係因為佢要輕。所以點解佢用咁多碳纖維？但係碳纖維又慢，我做得又要諗啦。就將佢拆件，逐件做，跟住再冚翻埋。但係其實都係咪有少少揾自己笨？首先咧，架車嘅電池係重嘅。係啊。我想做個車唔好咁重咧，要輕量化啦。第二就係你個車要操控好咧，你起碼你4個轆嗰個阿拉文啊，車架唔可以有變形啊。但係因為有電池嘅話，底下我必須要強化佢裝個電啊嘛。係啊係。既然底下強化咗啦，咁我點解仲要做一個咁強嘅殼喺上高咧？係嘛？嗰個只會增加重量啫，冇必要。好 make sense 喎，其實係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就做到盡啦。我底下做一個好硬淨，但係又偷到好輕鋁鋼混合嘅車架，然之後上高吸一個殼上去，嗰個殼咧盡輕啦嚇，你嘅膠又好，纖維好，咩都好啦。咁於是乎咧，body on frame 呢一個咁樣嘅諗法咧，就係佢嗰個指導思想嚟。
係，喂，其實呢個 body on frame 喺套用喺電車係應該係合理嘅喎。只不過好多而家見到嘅電動車都係因為我做開汽油車嘅根本就係，即係佢用翻去製造嘅工藝去再諗一部電車出嚟，就唔同呢一個係真係推倒啲嘢，我重新再有一條生產線係專做碳纖，另外萊比錫嗰個廠又重新 modify 過，淨係做呢部車，嗰個投注都幾大喎當日。我哋都好似唔知第一次講嘅就係寶馬買呢個車，我唔覺得佢有錢賺。都有人講過 i3 i8 嗰個投資咧，大概係30至50億歐羅嘅當年，咁多年差唔多10年啦，9年10年嘅生產期，中期之後先至開始每件 product 有啲錢賺。上半節其實佢都係每一部都要蝕幾千歐嘅。咁呢架唔係新車啦，係二手車嚟嘅，2018年嘅車，行咗超過11萬公里㗎啦。而家呢個車主咧就買咗大概唔夠1年嘅。我都有即刻問佢一個問題：夠用咩嘅 mileage？ 佢話夠喎。嗱，按規格咧，其實佢唔係好長嘅啫，200幾嘅啫。咁但係佢講，佢日日由元朗出去觀塘都29、30公里嘅，來回都60㗎啦。咁佢話佢通常真係幾日先叉一次電嘅啫。因為佢個耗電量好低啊，咁佢唔係專登做出嚟嘅，但係佢話都經常出現10 kWh 100公里嘅，好犀利。係啊，即係一度電行10公里喎。哇！我哋試咁多電車，成日都計佢呢一個每公里行幾多度電。係啊，通常6公里就已經，我哋話好嘢。係啦係啦。 7啊，直頭俾個獎佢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如果10就非常之好啊。咁當然佢10咧係好大嘅努力之下得到嘅成果嚟嘅。係啊，例如咧，你睇個活碳纖維車架，喂，電動車嚟，我呢架1200幾公斤，你想點啊？係啊，近1300度啦，係啊。呢個電都有幾廿度電㗎，而且嗰個時候嘅電都冇而家啲電咁輕㗎。嗯。咁所以可想而知喺其他地方嘅輕量化，佢做得好徹底喎。所有懸掛系統啦，鋁合金啊，嗰啲咁嘅直徑厚度啱啱好嘅咋，又多都唔俾你啊！多到咁車裏邊啊，有冇雪櫃啊？梗係冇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好叻嘅，冷氣超凍。係冷氣真係超凍。喺歐洲車嘅標準嚟講，係非常之凍，係泊埋日本車都唔輸蝕。係因為佢原因咧，佢都有計嘅，因為佢電池嘅溫度控制咧。佢用一個好簡單嘅系統，即係佢唔係話好似而家興嗰啲，先用雪種整凍啲黐拿水，再混入去咁冇。直情咧雪種後一分為二，一個咧就入車廂度做冷氣，另外一個咧懟落個電池個 package 嗰度就咁雪凍佢。咁成個系統咧就好簡單。係呢個亦都係佢輕量化嘅絕技之一。哇！咁佢嗰個溫度控制其實都唔錯喎。係啊，咁你先至做得到個 efficiency 噶嘛？你知電真係好驚噶嘛？當初我記得咧，呢架車一面世嘅時候咧，係啊，大家最覺得有興趣嘅地方就係個車胎個 size， 大拎窄胎啊，大拎窄胎，好似去翻1930幾年咁。咁大家都要明白，其實大拎係好易理解，因為其實拎嘅直徑都係 running gear 嘅一部分嚟噶嘛。你特別係電車咧咁好 torque 咧，你用大啲嘅拎，其實你係行得遠啲嘅。咁但係窄胎咧，就真係我覺得係真係 efficiency 嚟嘅，係都係為咗慳電。同埋佢都講過嘅，呢部係市區揸，又唔係俾你真係劈山之類此類。咁你冇理由㗎，係咪先？你見到咁嘅樣，你都唔可以劈啦。不過我哋後期嘅版本都加闊咗嘅，包括個 track width 都加闊咗。另外就係個 ESP 都 program 過，終於可以行到雪地啦。點解咧？因為開頭嗰個 ESP 嗰個 program 好保守啊，即係總之你一線就唔好俾你喐啦。咁你雪地真係好大鑊。係啊，我聽呢位車主朋友講，濕滑啲佢都起唔到步咁滯。同埋嗰陣時啱開始做電動車咧，即係對於呢個咁強勁嘅扭力咧，仲未掌握得好。係啊，啱啊，你講得啱。所以呢個實驗亦都係攞咗好多經驗翻嚟。其實應該點 set 呢啲嘢？但係咁喎，窄胎有窄胎嘅好處喎。頭先我哋喺停車場玩握手遊戲喎，爭啲握到手啦同你。真係好細好細好細嘅迴旋半徑喎，冇乜阻力啊。係，你齋上嚟又輕快啊，胎噪都低啦嚇。胎噪都低嘅，係啊。所以呢個亦都係呢架車令到你開心嘅其中一個元素嚟嘅。雖然話即係呢啲車唔係俾你去同啲司機鬥喺山路跑嘅，但係喺山係好靈活嘅喎，同埋佢仲有幾明顯嘅後碌感覺嘅喎。係啊，呢架北嘅寶馬嚟嘅。嗱，呢一 part 咧。你一定講得多啲嘅，咁我停低先，好，等你揸下先。呢架車個懸掛系統咧，就非常之似標準嘅
寶馬美轆車嘅，前麥花臣，但係佢麥花臣咧當然唔係普通料啦，全鋁合金搖臂啦，而且佢下搖臂係分咗兩支嘅，車尾咧就係全鋁合金嘅5連桿，係咁呢個亦都係常見嘅美轆車，佢營造嘅軚感咧都係好豐富嘅，你扭軚咧嗰個回饋力啦，唔單止係結實啦，而且係同你嘅速度啊，同你嘅扭軚個幅度咧係有關係嘅，咁所以你齋上嚟嘅感覺咧，就係一架標準嘅寶馬。頭先我哋係玩揼揼轉嘅時候咧，係有一個感覺就係，哇！呢個車好好睇，好好睇，係咪因為佢好短嘅關係咧？我哋又唔係覺得佢好短。係喎，輪軸佢2500幾喎。2.57米嘅 wheelbase 咧，其實絕對唔係subcompact嘅，係一架 compact size 嘅車。你睇下裏邊嗰兩排位，後邊嗰排位咧係絕對唔頂膝頭哥嘅。係佢整到咁樣嘅雪櫃門咧。就即係我諗係花巧嚟嘅，即係可能覺得，我都唔需要咁硬淨嗰個車架，因為我係 body on frame 噶嘛，上高點樣自由發揮得啦，係嘛？只要做個雪櫃門嘅話，我做到 hard top 啊嘛，都中門大開啊嘛，多啲 selling point 㗎，好得意啦，係啊，所以咧就好多朋友咧，包括呢位車主咧，都同我講好似覺得有啲疏離嘅感覺。其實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揸車咁耐以嚟咧，都係揸 Unibody 嘅，係啦。Unibody 嘅剛性咧，係展現咗喺你嘅頭殼頂啊呢啲咁嘅 H 嘅地方。如果你有經驗揸 body on frame，譬如你揸啲咁樣嘅越野車啊 Prado 啊，舊嘅 Defender 啊，咁你就會知道咧，其實呢啲係唔重要嘅嚇。對於你個操控咧，你就係你扭軚軚同你嗰個實際個轉彎係咪成比例啊？精唔精準啊？有冇走嚟走去啊？中間有冇隨住速度或者車身rolling 會產生變化咧？呢啲先係準則嚟嘅。係。但係如果以呢一種咁嘅準則嚟講咧，呢個車其實個操控咧相當唔錯嘅。係啊，真係相當唔錯。你唔好硬係覺得個車身好似搖搖噏噏咁樣。總之就係上下分離咁嘅感覺啦。因為呢位車主朋友都年輕嘅，咁所以其實佢可能冇接觸過嗰類嘅車。咁我哋有揸過就知啦。我喺歐洲試嘅時候咧，廠家都有安排一啲表演，或者叫我哋試，就係不斷扭樽嘅。其實個反應係好快。咁當然你話佢個頭胎咁窄，係比較容易推頭，亦都損耗咗之後個情況會惡化得好嚴重嘅。咁好而家呢條胎就唔係好得嘅。係啊。但係呢位車主朋友係話好難揾啊條胎，一係就貴，一係就 size 唔齊。所以佢都頭痛嘅，但係一定揾到嘅，我覺得。因為好奇怪嘅，香港 i3 喺路面嘅曝光率都幾高，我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啊？係啊，我成日都見過，但係你講緊嗰啲，哇，你都10年咯喎呢架車。唔係，我有一段時間咧，係聽到好多抱怨就話佢嗰個電，咦，新車都係200幾喎，行一行得翻100零唔敢行啊，不如換個價啦咁樣。係啊係啊。咁但係咧，你話換個價咧，實際湯嘅就唔多喎，可能經過轉手啊，經過一啲整備啊，或者點樣換咗啲重要嘅零件啦，令到成架車嗰個壽命嘅得以重生。所以喺街度咧有一定嘅保有量。我諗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好多人中意個樣啊，同埋中意個籠啊，因為佢個樣嗰個幾親民嘅，冇乜侵略性嘅成個樣。你可以唔中意，你可以話佢啲醜醜地喎，但係佢確實係冇攻擊性嘅樣。另外個籠，你認真啲睇下嘅時候，好鬼實用喎，好多地方擠嘢喎。呢啲又係平地台嘅，你前面，即係其實當日佢哋諗呢架車嘅設計嘅時候，係諗得幾通透嘅。你點樣善用電車嗰個優勢，佢已經諗好晒㗎啦。其實我想睇翻嘅就係呢架車有8年嘅歷史啦。哇！呢啲咁嘅塑膠樽 PET 做出嚟嘅膠啊，呢啲麻質做出嚟嘅織布啊，呢啲咩尤加利樹做出嚟嘅嘢啊，會唔會散晒㗎，大佬？一講起環保膠，你就真係好得人驚啊！喂，但係佢8年，可能係呢架車個車主之前都係得2-3手，保養得好好啦，可能係咁啊，我唔知。但係你8年車咁嘅狀態，係相當飲得杯落。但係至於車身，你話我啲聲，其實我都坦白講，其實新車嗰時都有。佢個結構本身係咁樣。係啦係啦，一行啲 rough 啲嘅路咧，你係聽到上邊，等於你買開篷車一樣啫嘛。你買幾貴開篷車都會有聲㗎。係。喂，但係你頭先見到嗰位車主朋友，即係當然係你細侄啦。點解係細侄咧？留意下我哋 Facebook，我哋有講嘅。我又有問佢啦。我開頭以為佢純粹係因為想用電車。如果你有電車嘅話，你可以揀嘅。當其時1年前你係多到不得了，有平有貴，任你揀。
但係佢話佢中意呢架車嘅就係佢 engineering 尾轆、碳纖、輕車身，揸落去有感覺。即係尤其是呢唐太咧，我可以咁講，近呢一兩年咧試過無數咁多電動車咧，係啊，都冇呢種感覺。係啊。真係正，係啊！即係你係齋上嚟覺得，咦，嗒得杯落喎呢個。即係可能都係因為佢嗰條胎窄，如果條胎太闊咧，佢本身領太嘅時候咧，佢嗰個阻力太大，於是乎你喺個動力輔助上會要加好多。加好多，一加好多就溝淡晒，咩味道冇晒。係。呢個係應該係原因之一嚟嘅。其實呢架車可能好多人係因為中意佢個樣而繼續 keep 住佢，用住佢，亦都因為佢個方便程度。你上落車係好方便，當然唔計後座啦，後座有少少麻煩嘅。因為呢位車主朋友講，佢試過泊啲位窄啲，後座係出唔到嘅。因為啱啱你要先開前門，再開後門，啱啱有個三角洲嘅位置，嗰個人係棘住喺三角洲。但係你講坐啊嗰啲，後座除咗比較直少少之外咧，個空間係好 OK 嘅。至於你話佢係咪燉啲多啲聲？咁就冇得好講啦，始終呢架唔係而家大家接觸嘅嗰種電動車，嗰種嘅 philosophy 做出嚟嘅車嚟。我哋上次試 i8 嘅時候都有講樣嘢嘅，因為 i8 都係一個 inspiration 嚟嘅對嗰個車廠。我覺得呢架係更加多嘅。我覺得寶馬做呢個車咧，唔單止佢自己得到好多經驗啦、數據啦，佢對於成個行業都有啲貢獻嘅，真係其他行業都可以借鏡佢呢一架車，因為佢呢個就完全針對電動車，諗到盡晒，所有嘢放晒落去。咁然之後邊啲好邊啲唔好，其他車廠可以得到好寶貴經驗啊嘛。喂，人哋犯過錯，我梗係第一時間就唔犯啦。人哋攞到掌聲嘅，我第一時間就照用啦。咁所以開發上嗰度得到好多便利㗎。咁啊，無形中係我為人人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。事實上有啲嘢，就算係而家嘅車廠都未做嘅。你睇一個車籠嘅環保物料嗰個應用，仲係冇大車廠係夠佢咁癲，用晒。問你死未？佢疏成呢啲供應商嘅時候，佢用咗唔少功夫㗎，我知道。咁但係就開咗條路，如果我真係要做環保嘅內籠，其實就有呢啲經驗啦。簡單到就係頭先我哋講嗰條胎，根本當其時嘅世上冇呢本胎嘅，冇呢個 size 嘅，即係夾硬要做俾佢，就係真係好似你所講諗到盡。呢樣嘢咧喺汽車行業嚟講咧係唔多見嘅。係啊，真係唔多見。因為咧汽車行業係一個非常之保守嘅行業，最好就唔好犯錯，因為你架車賣咗出去好似好開心啊，買咗幾年啦，唔知買咗幾多萬架，跟住突然之間有一架發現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可能咧就索賠到你咧天文數字，風艇拉布。所以大家都係力求係即係穩穩陣陣啊。係啊，咁但係寶馬就要做電動車。電動車應該係點嘅咧？呢個方向行到盡，嗰個方向行到盡，放晒落去。係啊，睇點㗎嘛。我做咗咁多年車書，你叫我揀喺我工作呢30年其中一部真係值得紀念嘅車咧，我會揀呢部。喺銷量上唔算成功嘅，賺錢亦都幫唔到佢手，可能賺翻啲碳排放啩，即係令寶馬可以做多啲汽油車啩。咁但係你講生意懷真係唔係一門咩生意，但係夠勇氣、夠前瞻。仲有就係今日我哋睇翻一部行咗8年細電動車，得27.幾度嘅電動車，我都仲係幾佩服佢當其時做出嚟嘅 efficiency 已經係好高。你睇我哋行嚟行去都係70嘅，嗰個剩餘里程。頭先我一上車就問阿老 Sir，喂，得70啫喎，驚唔驚啊？驚驚地嘅。但係佢就絕無呃稱嘅呢個，真係貨真價實。貨真價實。所以呢架車唔單止係個樣，即係前衛。車廂用料前衛，道門開得好得意，但係佢裏邊嘅餡都係真係轉到最盡嘅，真係啊！但係可惜嘅就係個大潮流唔係行呢種咯，真係冇辦法。你有良好嘅心願，你有好精密嘅計算，但係咧市場啊、消費者咧係有佢嘅諗法，我哋都需要尊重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死牛一邊頸咁清高，你就冇生意做。係，你都要揾到錢，你先至真係可以再發夢㗎。所以近9年嘅生產期有幾個 variation， 電池亦都行到後期係比較大㗎啦。但係個世界係行得快過你。呢個 footprint， 呢一個 configuration， 呢個 architect 能夠做嘅嘢就係咁多，咁你冇辦法啦。咁唯有狠狠地剁咗佢，就再嚟過。咁世人中意自動駕駛嘅話，你仲講咩太感啦？係，咁又係喎，講到咁黯然咁樣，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試呢部 i3 就係叫完咗
BMW i Project 呢個系列其實得2部車啫，佢原本心意唔係指2部嘅嘅所謂嘅啟示性同個啟發性喺邊度？咁都開心嘅。更開心就係一講完話想試 i3，湧埋嚟，原來真係好多人仲保管住嘅。OK， 咁啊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comment like share， 仲有我哋嘅 Facebook IG， 同埋我哋嘅會員啊，係啊，跟大家加入啊。好啦，多謝晒。OK， 拜拜。